啦。咁今日有 Vita、小白、Leo 同 Dicky 四位選手嘅。咁我而家就叫佢哋開始啦，見佢哋都準備好。比賽開始。咁嚟到東一個起裝嘅係 Vita， 咁朵拉咧就係一索。哇，好齊啊！呢度已經係有3個完成咗嘅面子啦。咁就小白虎牌。Ada 見到 Leo 有行動啦，就碰咗西。咁西咧就係佢嘅逆牌嚟嘅。我呢度摸到偏7萬，係一樣喎，打返7萬咁樣。Leo 咧就黐7萬啦。好快手啊 Leo！ 哇，小白摸到卡3索，咁而家咧就打一隻叫胡啦，咁就打9同立直嘅。咁就係叫緊23，唔係25萬嘅。咁嚟到呢度 Dicky 係打8板嘅啫。哇！啱啱先打完 Vita 呢個8板起咗隊啊！咁 Leo 呢度都一向聽啦，睇下黐到邊邊。Vita 呢度有4筒嘅進章啦。咁早循立直都好難防守。咁話咁快佢就已經自摸啦，咁就係立摸平冇朵啦嘅，咁就係7白千三進入東二局啦。哇！我繼續鼻敏感，好辛苦啊！咁咧嚟到東二局朵啦咧就係北啊，睇下小白副牌先。唔同嘅進章嗱，今次好似到Dicky 副牌好快喎。呢度有卡3萬嘅進章啦。Dicky 副牌而家係1兩響停。咁呢度咧小白就7對子1響停嘅。呢度摸到1對東啦。呢度咧 Dicky 就確定咗隻眼先，咁就睇下摸唔摸到4、7索或者6、9筒返嚟叫胡嘅。摸到藍嘅進章喺小白嗰度係有4暗黑嘅機會啊，咁但係 Leo 咧已經摸到3萬立直叫卡7筒。4暗黑1向聽啊！
同4同1同，Vita 摸到偏7索，摸到赤5同喎。咁呢度算係打3同嘅，小白碰1同啦，咁就叫4、7同嘅。摸到6索，咁我哋打9索嘅。Dicky 呢度就仲未叫到胡啦。8同，Dicky 摸到8同，咁樣打7同啦。咁就係小白食糊嘅，咁呢鋪咧就係對糊。係要舒服嘅，咁呢度咧就，哇要舒服啊！數下先，對糊咁就係4加8，4加10先係4加8加4加2，18加20，40副喎，咁就係3900嚟嘅。咁就嚟到東夷局嘅2本場，朵拉白板，哇又係番字，朵拉又係番字，哇冇第一隻，咁副牌度有4對啦。Dicky 呢度果斷碰2同。哇！我1砍8索啊！呢度又完成1砍，有3、4、4、5，哇！咁咪冇到8索，有4隻8索啊！Vita 呢度7同都起咗對，咁佢就打3萬嘅。摸5索，哇！小白副牌做咩好咧？哇6索喎，喂吓？咁啊打5同啦，咁就可以掩手啊。咁會唔會負路啊？答案係會嘅，咁佢碰6索。而家係，但係碰6索係冇叫喎。哇！佢自己摸4，好矛啊！咁就打9索嘅，而家就叫3、6索啦。會唔會自摸埋㗎？我覺得企喺度已經留咗做掩手啦。4索，咁係繼續叫3、6索嘅，好果斷。
Rita 咪摸到6索啊，係啊。咁佢就打咁小白呢度就窿吧。咁就係食 Rita 嘅混一色。好啦。咁呢度就係一個3200啊。咁就嚟到東二局嘅二半場。Leo 碰咗藍啦。攞到1索嘅進章啊 Dicky 就完成一個面子。咁佢就唔打番子，打3萬先嘅。白板係嗰對啊！哇，呢個係雲泉嘅樣子啊，小白副牌。咁 Dicky 就可以打番子啦。見到 Rita 攞到隻5同完成一個面子。7同咁就打9萬嘅。哇！損失1對9萬，咁就留咗4萬喺度啦。佢哋打白板，小白就碰咗白板嘅，就打2索。咁見到 Rita 副牌已經一向停啦，紅中起咗對啊 Leo， 咁就拆7、9索呢個搭子。好，小白呢度就黐8索。咁副牌呢，一向停啦，赤5萬，咁就打埋6索。5萬其實我會直接打出去，不過佢呢度選擇轉啦，咁就打咗即係拆咗係1、2同呢個搭子嘅。見到Leo 碰2萬啦，sorry Leo 碰2萬。攞到5索，係先係打返出去嘅。攞咗7萬，而家叫紅中6萬對碰啦。唔到 Rita 呢度攞到7萬，咁就選擇打返出去嘅。咁 Leo 呢副牌呢，就係混一色藍。4萬啊！咁係打7同嘅，咁副牌一向停啊。到 Leo 攞到東，哇！Dicky 攞到7萬啊！
有4、5、6、7、8有個三面聽。到 Rita 呢度摸到1萬，直接打返出去，咁咧小白就碰1萬叫西九同啦。咁就小白食出啦。呢鋪咧就係食 Dicky 嘅白板運。白板運存啊！好啦，咁就嚟到東二局3本場，到啦係4萬。我鼻敏感咧，完全搞唔掂。好辛苦。奉勸各位戒煙，戒煙有嘅有我，唔好再食煙啦。有冇到偏7萬？咁見到小白呢度咧拆緊西啦，已經。哇！呢度有卡2萬嘅入張，好靚啊！呢度冇卡4萬嘅入張，3筒，我哋先得打4筒嘅，黑位，我會打2筒吧。已經係飲緊暖水，食咗個敏感藥，但係都係咁樣，好辛苦啊個鼻。救命啊！攬起咗隊啊！咁而家有2隊車飛咯喎，我哋打3筒啦。即係咁樣黐唔知，但係黐咗咧就冇嘢。哇！冇要3筒，自己冇一隻翻嚟啊！咁而家又可以叫胡啦。咁我會唔會立直打60立直吧？
但係唔打六，即係唔立直都拼多多，咁我係會立直嘅。就叫緊500索啦，哇！咁就 Vita 呢度就出衝俾 Dicky 啦。咁Dicky 呢鋪牌咧就係立平打二，有冇中女啊？睇唔到睇唔到。有一隻女。誒、比賽繼續。我見到 Dicky 呢度，fuck，呢度 Dicky 呢度咧攞到5索嘅進帳啦，應該係打咗7索嘅。而家副牌係7對一響停。A 嘅 model 400咧，佢就立直啦。而家咧係叫緊普通型嘅，咁就係、叫緊36索。咁見到小白咧係同呢度都係追立啦。小白係叫緊南西對碰嘅。
咁 Leo 咧就係Dicky食糊啦。咁佢而家係食咗小白嘅。咁呢鋪就係辣評啊，冇評辣，哇女衫，哇哦，有冇背後嘅？咪有女衫。又進入東四局，我係9圖。
該。好，嚟到南三角咧，都係一桶。
有冇到到啊？一同啊，今日繼續，大家都係繼續打住番子先啊！見好呢度有對紅中翼牌啊！見到小白咧係負露出兩卡咧，咁就係等紅中。哇！咁快呢度就自摸啦，咁呢鋪就係斷腰。嚟到南三角一本場啦，對啦係8索。又攬起咗對啦，Dicky 咁咧，Dicky 咧係雙方男嚟嘅。哇！件衫同嘅進章，後會7、6、8索。咁件 Dicky 呢個應該都係我會想盡快過裝吧。咁佢係選擇未揀到，佢係選擇7、2、3索嘅。就淚目咗就1索啦。
小白處咗30，唔符牌就一向聽啦。我哋其實有摸到7索啦，咁又可以打一隻立即啦。咁有個5、6、7嘅3色參射，咁就打8索嘅話，咁但係8索咧係多啦。咁嘅選擇打5索立即嘅，叫4、7號。比起博呢個唔確定嘅3色兩番咧，佢就選擇咗留翻個留翻隻朵啦，喺度咪穩陣有一番啦。咁啊，Vita 立即嚟呢度，咪叫卡3筒嘅。咁兩家立即攞到5筒啊！小白回收一隻7筒啊！到呢度摸到紅中，我小白再回收7筒，冇啦，咁就係小白出衝俾 Dicky 啦，咁就係立即7筒立朵朵，中一隻女啊！咁就嚟到last 藍4局啦。咁朵拉就係5筒。見到小白自己有一個完成咗嘅發財啦，咁仲有一對細嘅，咁細就係小白嘅逆牌嚟嘅，咁見到佢就好似係拆緊去做掩手啊！咁佢摸隻 double 朵啦，而家用到咧，佢就拆另一邊嘅搭子啊！呢個都摸到4索嘅進帳咧，完成咗一個面子。小白副牌咧已經係一向停啦。咁見到 Vita 呢個就已經叫啦，咁睇下佢會揀叫啲咩？
那六碰嘅話就係叫藍七龍對碰啦。要摸到兒童嘅進章啦，完成咗一個面子啦。小白副牌有機會轉做七對，或者七對嘅響慶。咁小白收埋咗一隻七筒啊！呢度叫緊258索啊！咁呢度咧冇停牌啦。而家又停返叫47索啦。呢度臨死局呢度咧，呢度食咗糊啦，咁就斷腰。唉，食邊個啊？咁呢個藍四局咧就完場啦。咁一位咧就係 Dicky 54.4分，二位就係 Leo 6.4分，三位小白負10.9分，四位 Rita 負44.9分。咁我哋陣間第二個半裝再見啦。好，歡迎返到嚟馬里杯啦。咁我哋第二個半裝繼續有小白、Rita、Dicky 同埋 Leo 嘅。咁見選手準備好咧，而家就叫佢哋開始啦。比賽開始。嚟到東一局多啦，係5筒。你見到 Rita 嗰副牌好靚喎，哇！有兩隻朵啦，有兩隻赤啊，咁其中5筒就係 double 朵啦。咁小白呢度都有赤飛嘅白板。
你要攞多兩隻度啦。尺唔同用到啦，唔係，sorry，尺五錯用到啦，但係尺五同就未黐到啦。咁另一邊萬字咧都係好齊全嘅。咁除非係真係入到好多萬字會做到清一色啦，如果唔係就我未必會咁樣揀，打晒啲朵拉出去嘅。呢個的確諗緊要唔要黐啊？黐嘅計劃就做係驗手，已經係驗手，可以選擇摸牌嘅。咁見到咧，呢度已經係立直啦。咁呢個立直咧係叫緊369萬嘅。咁嘢食糊啦，呢度咧就係食 Vita 嘅9萬啦，咁就係立一瓶。sorry。咁就係一鋪3900嘅牌啦。咁嚟到東二局咧，東二局朵拉係2萬。哇！佢 feel 到佢隻鼻水係咁流落喉嚨，我覺得好辛苦。但係我會繼續旁述嘅試下。見到咧小白副牌咧，好快啊！即係唔同已經用到啦，咁就選擇打2索嘅。跟住啊，小白副牌咧就係一響停啊！就睇下摸唔摸到4筒或者14萬叫嘅。咁然後呢個副牌咧都係一響停啦，兩邊都係兩型嚟嘅。咁有摸4-7萬就會叫500索。exactly 就係呢個劇本啦。咁呢度咧就立即叫500索啦。咁小白摸到咧都即刻追立啦。咁見到 Rita 呢度咧就碰咗隻9筒。
見到佢再捧埋死圖。咁小白嗰副牌咧，而家都係叫緊14萬嘅。呢個摸到4萬，咁就出衝畀小白啦。咁呢副牌咧就係立平$2嘅。咁就係一鋪8000嘅牌嚟嘅。睇到東三角得啦，係8版。哇！編輯同嘅進帳嚟啦。咁呢個東起到隊啦，打藍嘅。又再攞多隻7筒。小白自己摸到41卡啊！咁你又見到小白咧碰咗發財，打6筒啊！摸到赤5筒啊！咁而家副牌就一響停。咁睇下呢度會摸到，哇！摸到8萬啦，而家叫㗎啦。咁大9索就會叫卡6索。咁就斷腰嘅，咪暗停卡6索。又摸到5索啦，而家係轉停啊！睇下會唔會？佢而家係轉停56萬嘅。你又摸到8筒1對啦，咁啲橋會唔會有考慮緊7對嘅可能性？又可以嚟睇下5索係30嘅。呢度啲錢摸到5萬啊！
佢打咗7筒。哇！再摸多隻5萬。其實如果係我咧，一早就出咗衝打咗5索啦。但係唔知佢會唔會都洞悉到Leo叫緊我。但係佢最後都係打咗畀Leo啊。Leo食咗上家的。呢鋪就係斷赤赤。今日一鋪3番嘅牌，3番40副係5200嘅，咁就嚟到東四局。東四局到啦係6筒。一片7索嘅入張，好靚啊！唔見其他格都係處理住番字先啦。又摸到筆啊，自己完成咗一個黑字啊！見到小白刷緊130萬嘅沓紙。見 Leo 咧都刷緊1、2筒嘅沓紙啦。有時候摸到赤5萬，咁樣就打咗3筒。Rita 冇黐到呢個卡3筒嘅，黐咗佢就副牌係冇翼啦。Leo 咧卡窿偏央比較多，就要考慮下點刷牌啦。見到 Leo 咧就摸到1索嘅進張啦，咁就1、2、3、4、5、4、5索變咗2翼。哇！呢度摸到7索嘅進張，應該要刷1、2筒呢個沓紙啦。我見到咧 Rita 呢度咧碰咗西嘅。佢係打咗8萬嘅，呢個都有4索嘅進張，攞到3萬嘅進張啊！咁而家可以叫啊，咁佢選擇打2筒咧，就叫卡5筒嘅。咁嚟到小白呢度係揀咗打4索嘅。哇！係卡5萬嘅進張啦。呢個副牌咧就一向聽啦。咁無論係邊一面嘅入張咧，佢都係可以叫到2型嘅。你呢度的嘅又要再刷一個沓啦，佢副牌已經係突晒沓啦。呢度打6萬咧，小白就黐咗呢隻6萬嘅。的嘅摸到朵啦6筒啦，係要對嘅。就可以確定咗隻眼先，佢就打咗8筒嘅。
哇，我都唔熟啊，但係我唔熟咧。小白叫緊卡4萬嘅，呢度咧係未叫戶嘅。其實即期貨幣求緊咩咧？除咗500萬之餘咧，數字嗰邊咧冇696索。我哋其實會黐呢隻6索，叫500萬。佢都係黐呢隻6索嘅，就叫緊500萬啦。睇唔到係2萬，啲期望到2索。唔知啲期有啲咩考量呢？呢隻2索，佢直接打嘅。咁呢度再入波，最後一隻牌叫唔到戶嘅。咁呢，見到 Rita 食碗呢就係海底啦。咁呢波呢，就係西河底得啦人。咁就係3番，因為呢點數卡上面嘅數字好細隻，可能睇得有啲辛苦，咁就希望其他人可以幫幫手，一齊睇啊！選手搞手軟。咁你就攬一個。
哇！咁快見到呢度已經立咗職。佢係叫緊36萬嘅。而家呢個分數交收正確啦。攞到3筒，係打3萬嘅。咁呢，見到 Leo 呢就食咗 Rita 3萬啦。咁呢，就係立即係部2000嘅牌嚟到藍耳局，哆啦 A 1筒。見到哆啦呢，暫時未有人擁有嘅。Rita 副牌都算幾齊，如果有7、8筒呢，我係會碰嘅。見到小白呢，又黐咗牌。佢就有逆牌筆，但係呢，剩低嘅牌都有3嘅。哇！卡窿落到都俾佢摸到。啊！原來 Rita 係咪？唔知 Rita 係做緊咩？點解會拆咗5、6、7萬呢一間？係諗住做7對嗎？攞到6索，係咪選擇立即嘅？而家呢，係叫緊卡窿耳筒。
暫時仲未諗到 Rita 想做啲咩牌啦。見到小白啊黐咗4索，咁小白叫緊卡爾曼，迪奇摩托4索，我會打番字嘅，紅中現二喎。直抵可以摸嘅牌越嚟越少啦。哇！了解嗎，兒童？在那麼赤道，呢個係2400嘅牌，進入藍3局啊！嚟到藍3局，得來3萬。我都赤5咗。嚟到藍3局，4位玩家嘅分數都唔係爭好遠。睇下而家暫時嘅迪奇可唔可以把握住呢個組裝嘅機會，逆轉。原來嘅入帳都好靚，而家副牌已經係一向停。我都摸到6萬，多一個600萬嘅特指。但見到 Rita 副牌嘅$3，佢摸到7萬，完成咗一個面子。呢度呢 Leo 都摸到卡2索嘅獎章。哇！卡4索嘅獎章。
係咪啊？佢已經叫緊我，係叫緊144，但係佢冇立即。Rita 呢？冇立即嘅淨係可以食4索，不如立即吧，立即啊，立即啊！立即，等一下，立即到啦3。見到呢，小白呢度係最立佢嘅，但係可能就激動咗少少。而家小白叫緊2唔同。小白字母唔同，就係立一平，立一摸平，因為平喎，所以應該係1300、2000、1300。唔係冇高冇有個入背後，所以係2000、4000，咁就進入男4個啦。白菜起咗隊，可以有個逆牌，咁但係Dicky如果想逆轉嘅話，可能我就唔會迸發出去，但係呢，迸發出去可能就係諗住避死就算，有你可以計計佢哋嘅點差。咁呢，4位同3位嘅點差係2200。咁我見到 Rita 副牌已經有3隻到啦。咁 Rita同 Leo 嘅差距呢係171。咁 Leo 係莊家。171呢，冇3000、6000就益到，即係6番。然
見到迪兒就想做驗收，咁見到 Rita 副牌7索隔離9索同5索，可能我會一早就處理咗佢哋先，搏下萬子嘅進帳。但係轉眼間，佢副牌已經係7對1向挺。好像如果真係做7對，亦多啦7索，好似早啲處理比較好。呢度太多對字，咁可能可以揀一對，打返3索，或者5索，佢係打咗3索嘅。佢摸到6索就打埋3索啦。5索起對，佢而家呢7對字呢，可以打7索叫9索啦，打9索冇叫，因為我哋冇龍7對。咁點都好，迪奇呢度呢，就碰咗9索。打7索，哎呀，以為我哋有龍7對，小白自己摸到9萬，佢打7索啦，打7索啦，就打7索可以叫4索，單調7對到啦4，哇！佢逆到啊，佢真係逆到，有摸到就逆到啊！立7對4啊，4啊17啊，哇！可唔可以立直啊？唔好啊！佢係唔叫嘅，點解會有咁嘅選擇嘅呢？咁呢，就俾迪奇黐埋隻4索，迪奇真係叫我啦。咁呢，就黐佢落去俾 Leo 摸到4就立直啊！而家 Leo 叫緊6、9同，哇！佢仲要一發長輸隻9同俾 Leo，我只能夠講，我都唔知講咩好，唔緊要，咁就係立1平冇中女。冇1發，因為有上碰，咁就立平，咁咪俾呢條冧咗。咁你就攬4個一半場，而家 Leo 呢，距離1位就係差1100點。
咁3位同4位呢？因為頭先嗰個都已存在。而家3位同4位爭7、8點。見到小白捧咗籃，副牌一響停，但係呢度已經立即佢哋兩個嘅競爭就激烈。咁而家呢度呢，就係叫緊卡7同咁小白呢，再一響停，但係佢手上有隻古着7筒。咁見到Dicky都立即啦，Dicky呢係叫緊6、9碼，咁但係佢又出咗未呢度。呢個係食咗小白，呢個係立到我3啊，仲一隻女。咁呢個又立咗呢度藍4個2半場。小白仲有一次跑嘅機會，但Dicky溜得好快啊！因為自立直棍，Dicky 而家又攞咗去4位。你見到Dicky係紅白白。佢諗緊點叫佢決定去留揾一食，測試唔同度。見到Dicky捧咗8萬。叫打細，立即叫500筒。Dicky我都好鍾意喎，叫7萬。Rita，sorry，Rita 副牌。係叫緊4、7萬試下。見到咧 ，Rita 食話，就係食咗Leo，冇種類。呢個就係立斷
帶佢哋交收埋，攞埋出邊啲垃圾棍，交收埋就可以對出邊嘅花點數。呢個呢，咁返嚟啦，我哋個比賽已經結束咗啦。咁一位就係 Leo 正51.5分，二位就係小白正8.3分，三位就係 Rita 負16.1分，四位就係 Dicky 負43.7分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